老鄧啊，喂，真係，你以為我冇咁早啊？我知你可以早啊。咁由於咧係權哥嘅關係咧，其實唔使要介紹嘅，得聽把聲就知㗎啦。唔係咁樣，啩？唉，嗱，我哋嚟到呢一個地方啦，咁樣咁當然嘢食咧就懷舊嘅味道嘅，或者地方懷舊嘅味道嘅。不過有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個聲音，即係我哋右上角咧就有啲雀籠喺度。係，你有冇去過呢啲嘅地方食嘢咧？梗係唔係啦。第一，我細個嗰時候咧，我住呢個旺角咧，有一間叫雲來茶樓。雲來茶樓咧，旺角好出名咧，嗰啲冷雀嗰啲咧，就朝頭早咧就攞住靈雀，佢哋2樓咧就全部咧好多呢啲杆咧俾人哋掛一籠籠雀嘅。我就喺隔離街住嘅。咁咧佢哋嘅重點咧就係嗰啲窗係開晒嘅，咁我哋樓下都聽到啲雀叫聲嘅。咁但係我冇上過嗰度2樓。但係我係有一段時間咧，我係真係可以講係1個月去2次啊3次，就係川龍端記茶樓。端記茶樓2樓都係一個籠籠雀嘅，咁啊我就即係經常咧都同嗰啲人傾嘅。所以你話我冇去過，唉，唔係你好耐冇去過啫，同埋你講川龍，應該又係咪差唔多時候要上一上去攞西洋菜啊？好嘢啊！真係知道啊！係啊，川龍西洋菜唔錯，因為咧佢嗰個山水好啊。係。嚇好彩咧，其實原本咧我約你咧係想去川龍嘅，但係對大家嚟講咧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同埋今日我哋但係你川龍你要好早至得咯，如果唔係而家嗱我哋而家係朝頭早8點鐘，我準時到㗎。我知係啦，最清明咧，即係我諗好多人搭車上山送。我一路食嘢一路答你喎，好冇問題，我哋呢啲後製嘅。有直聲入個咪啊！唔會 cut 噶嘛，而家有 AI 噶嘛。我係低科技人啊，冇辦法啦，即係我都受一句説話影響啊，即係都當然仲思考緊啊，即係佢話 AI 唔會淘汰人，但係會淘汰啲唔識得用 AI 嘅嘢。即係譬如我上集咁樣，咁我同阿江少又係飲茶，不過飲夜茶啦咁樣。我同佢討論嗰啲文化現象，其中一個就係啲人用 ChatGPT 將啲圖變晒吉卜力啊，即係宮崎駿化。近期興啊！其實你會淘汰幾多人嘅？我又覺得冇可能淘汰人。呢度即係佢係幫人做一啲嘅工程，未來人更加值錢咯。因為當所有嘅資訊，當所有嘅分析，你認為係有 AI 代替你嘅，邊啲人用 AI 出嚟嘅 product 咧？係人啫嘛。人要有個判斷咯。所以人嘅智慧，邊個揀邊一個去做？AI 你唔識用，除非將來係 AI 係一個活動嘅嘢，或者一個好自主性好強嘅嘢。當然有啲蠢人就係梗係會俾 AI 支配啦。但係到最後，我掹咗你個變制，你乜嘢都冇。係啦，所以我好開心咧。細個嘅時候咧，我上阿老總嘅堂啊，即係李錦雄啊。嗰陣時候咧已經醖釀緊咧，通識科開始取消。但係好慶幸就係佢教我幾樣能力，即係一個叫做總結，一個叫篩選，最緊要係分析。係啊，即係 AI 好難分析，有啲好深入嘅嘢，特別係人嘅感覺咯。即係佢係一個好大嘅資料庫，但係嗰個資料或者嗰啲資訊對於人有啲咩影響咧？其實佢係分析唔到，都可能分析到嘅，但係我選唔選擇用你嗰個係人決定。所以如果你係裝備得好，你自己有個判斷能力，係判斷埋嗰個 AI 得唔得？因為佢可以呃你，佢嘅分析可以係錯，你唔知咧，你咪俾 AI 支配咗你咧。所以將來咧，醒嘅人咧，或者係有判斷能力嘅人咧，係更加值錢。好視乎一個人嗰個心胸夠唔夠廣闊喎。即係因為好耐以前咧，即係而家我轉咗份工啦，冇得打上嚟同你烽煙啦咁樣。我都曾經同你分享過話，即係後真相年代就係啲人選擇性地去相信自己想相信嘅嘢。冇錯，即係 AI 你都類似嘅做法啫嘛，好似頭先你咁講。特別咧，喺個政治社會上邊咧，
喺2014或者19之後咧，越嚟越係希望中意或者咧係不自覺地咧選擇自己中意聽或者係想聽嘅嘢。係嚇，咁你舒服咯，安慰到自己咯，咁你個視野係窄咗咯。係啊，咁我又覺得冇所謂喎。點解我都冇所謂咧？係當你嘅世界喺自己世界裏邊嘅時候，你覺得舒服咪舒服咯。嚇，咁你不過咁，你唔好說服我，佢接受你嘅觀點咯。但係問題就係好多時人去到一個地步咧，就係經常覺得你有冇睇邊個講嘅嘢啊？人哋話咁喎，我話我冇時間睇，或者我唔會睇喎。有冇搞錯啊？你唔睇，我見鬼就去睇啊！嚇，你睇下，即係我唔會話真定假，我冇興趣知佢真定假。或者冇興趣、冇時間去理佢個推論啱唔啱。飲西茶。你頭先講咧，即係你啦，你或者其他人啦，有啲人啦，佢係唔中意去 fact check 啦，所謂叫做。但係有一樣嘢咧，我真係要同你 fact check 下，都唔使我 fact check，因為有個人咧幫你 fact check 咗。就話說咧，好似上年咧，咪有個三佬食煙，跟住有一個重量級嘉賓嚟到，嗰個叫何鑑江。跟住咧，我唔知你係聽佢睇嗰個時，唔係我應該再做一啲。我細個一定講細個啦。我係由大聲葉開始聽。跟住就係林尚義何老監。嚇，何正剛係好後噶啦。梗係啦。係啊，何正剛係突然間彈出嚟嘅。點解嗰陣時聽咧？冇電視噶嘛。嗰陣時真係要揸部咁嘅收音機咧，出去擺喺個耳仔，冇耳筒噶嘛，係咁樣揸住咧一路聽噶嘛。我想同你求真嘅一樣嘢就係，因為嗰陣時候咧就有段對話嘅，即係你介紹自己啦，又或者同佢講話，我細個聽你講波啦咁樣，聽你講南巴大戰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咧，何鑑哥咧就調翻轉頭傳乜你一句就話咩啊？你南巴大戰嘅時候我都未出世，即係何鑑哥嗰時候未出世。唔係，佢咪問，佢就調翻轉跟住同你講話，你係咪睇緊第二次南巴大戰？咁咧就抄翻嗰個時間表，就係其實咧應該就係6667年啦咁樣。咁其實係嗰陣時候係點嘅一回事咧？即係你睇南巴大戰係真定假？係真嘅，我係跟同學嘅。嚇，咁就邊有錢睇啊？我又爬山即係有錢睇啊！咁就但係嗰陣時唔識人嘅，唔識嗰啲球員嘅。咁就係睇，其實真係唔識踢波添，基本上係唔識踢。你唔係守龍門嘅咩話？後期啊嘛，後期之後啦，咁幾得意喎，幾好喎。咩啊？即係我覺得踢波好似好好玩咁。咁咧就唔知點解係嗰陣時冇人中意打龍門，個個係中意咧踢波。因為咧我就讀培正嘅，咁咧我哋就去呢個麥巴新球場，咁咧就抌低兩個書包咧就做門柱啦嘛。咁咧就兩邊，咁咧但係我哋只能夠佔一角嘅啫。我第一碗呢個車仔麵喺嗰個，咁咧就我哋冇可能打晒全場嘅，係一個角球旗嗰個位。咁咧就然後咧喺中線咧又係，咁咧成日俾人恰嘅，一腳踢走我哋個書包嘅。你阻鬼住啊嘛，有場波踢緊噶嘛。但係嗰陣時係咁樣樣噶，長唔多，長唔多。咁最後咧唔係因為俾人恰得多啦，咁咧就去呢個上佛光山、佛光街。咁啊上邊有個泥地咁樣樣。上去佛光街咧都係好多其他人喺度踢緊波啊嘛。最後我哋又揾到咧信義中學窩打老道消防局側邊有392級樓梯，我哋數過㗎，使㗎你。係啊，上去嗰度係天文台嘅信號山嚟。係啊，嗰度有道泥地，其實唔係踢波嘅，係一個空地嘅。其實咪即係咪
如果而家計翻起上嚟，即係京士柏公園咯，下邊係京士柏公園，我再下邊啊，哦，係啊，即係你上上邊嗰度再上，所以咧嗰時候好夠氣㗎，梗啦， 390個2級樓梯啊，哦但係咁樣嗱，大家要踢得好好，邊個踢個波落去咧，係落去自己落去執翻，哇，即係嗰時儲錢咯，大家夾錢咯，即係因為我哋窮嘅，呢樣真嘅，一係班踢呢啲波人都係窮啦，我哋冇嚟踢西瓜波啊嘛，我哋係去買火車頭，買4號波，嗰時係火車頭咧係皮波嚟嘅，死人都要執翻個波翻嚟。火車頭平過西瓜波，唔係，我哋唔會踢膠波噶嘛，點解啊？平啲啊嘛，黐線嘅膠波俾人踢波啊！以前啲人話你冇錢嘅人踢波係踢西瓜波，唔會買火車頭噶喎。你頭先講冇錢啊嘛，夾錢咯，係咯，咁夾錢梗係買西瓜波啦，佢平啲啊嘛。我係送貨啊嘛，係有啲人喺咪屋企撿到，你都有冇踢波啊？啲人終極目標就係踢皮波。哦，OK，嗯，我以為你純粹你同班同學為咗過癮踢波啊嘛，求其。因為我細個咧就網球嘅，我仲求其過你啊，我踢網球噶啦，公園咧唔踢波噶嘛，咁咪踢網球咯。即係嗱，咁啊踢呢啲咁嘅街，我第一場波就唔俾我踢波，你守龍門啦，冇人守龍門，冇人守㗎，唔知點解。我咪執咗啊，手後覺得幾得意嘅喎。嗱，我嗰陣時咧好慘啊，俾人踩到咧，我有個時呢隻手指個指紋咧係，因為咧喺麥花臣咧嗰啲硬地嚟噶嘛，嗰啲硬地其實咧係嗰啲瀝青好鬼，哇血肉模糊啊，踩到衝門啊嘛，衝門，哇個接火咁一踩落嚟，即係成隻拇指啲指紋冇晒。少少啦爛咗啊嘛，哇！咁跟住咧就係有陣時會封嘅，因為天文台唔知做啲乜鬼嘢，喂死氣又要上到先知噶嘛，行到392級樓上佢先知係封咗啊嘛，落翻去唯有死氣落去京士柏咯。哦，嗱喺嗰度咧落咗下邊咧係有一條少少嘅山路咧先去到京士柏嘅。嗯，咁咧，但係咧我最印象最深咧就係喺後期啦，已經後期啦。我想睇南征大戰嘅，哦，但係咧冇錢買飛。點會啊？你唔係有好多份兼職咩？嗰時仲你買唔到飛啊，係爆棚㗎。係喎。你知唔知道 OK 以前咧紅旗咁，你見到紅旗咧掛起咧，其實都係冇錢，但係咧我都係會去球場外邊嘅。都係爬山。想睇下有冇可以射嘅，不過都執唔到嘅。啲黃牛飛嗰啲啦，冇喎，點會有冇黃牛飛啊？好似冇黃牛嘅咩？貴啊嘛，仲貴啲啊嘛，大佬啊！哦，OK，啊，我記得你咁樣講，令我諗翻起嗰陣時候係又係乾少，即係究竟一張球飛對於嗰陣時候嘅人嚟講係一個乜嘢嘅物價水平咧？係可以換到張演唱會飛，定係甚至係可以換到架車？啲二手車咯咁樣，甚至我記得，因為咧。唔記得我唔記得咗。我有一次，上個禮拜同阿江少去探阿 Peter 梁守志，即係東方王朝梁守志，佢嚟緊出書，然之後咧當中有一張圖片咧係講香港大球場附近嘅一啲環境嘅，拍咗好多名車喺度。因為嗰度係高尚住宅區，唔係啊，係講緊啲人睇波嘅階層啊。係啲中高產嘅人士啊，因為我哋僆仔冇本錢噶嘛，爬山科睇，你睇到趕或者咩咁咪趕咪走啊，係咪先？你走一陣，睇到走咗，我哋又再爬咧，如果係點睇波？啱啊，睇唔起啊嘛。即係本身你嗰啲飛已經俾咗一啲有錢佬買咗啦，甚至係後期即係香港嘅足球員。係明星嚟㗎，根本我哋從來冇諗過要買飛，嚇你竟然諗買飛啊！我哋從來冇諗要買飛啊！哦，唉，嗱，真正買飛入場睇邊場咧？南華對加山，嗰陣時咧，即係有暑期工揾到錢啦。我好似係唔知我
唔知係82定83，嗰啲南華係要打護級戰嘅。係李老炳死啦！南華都要打護級戰，係啊，最離譜啊！你好啊，就係我哋火都係我個南華迷嚟嘅，哦，你有冇用力去踢波啊，大佬？如果你踢到咁樣，咁你對加山打和嘅，打和你都死啦！你得1分，即係要3分先可以護級成功。即係唔好講，有啲唔出得街，咁有騷亂嘅哦，係啊，嚇，因為你加路連山道落嚟經過南華會啊嘛，咁啊玻璃門啊，附近有個垃圾站嘅，啊，有人燒咗佢啊，係啊，有報道過㗎。啊即係唔係你興啊嘛？你明唔明啊？唉，佢唔係輸第一次噶咯喎，之前有一場我唔記得咗，之前個零月有一場波我睇，哇，即係失望，你明唔明啊？係恨鐵不成鋼，即係中意南華係因為中意仇志強，因為我打龍門啊嘛，哦，即係以前咧，你去睇波，人哋咧淨係賣睇足球體育版足球嗰頁嘅啫，報紙啊。係啊，咁咧嗰啲球員嗰啲相咧，嗱呢張報紙係咁樣樣嘅，上邊排晒喺度嘅，黑白嘅啫，係淨係賣嗰張咁我哋梗係唔會買啦。你唔好理我啦，我睇下有辦法。我唔好理咁咧陣容啊，好多嗰啲側邊嗰啲專欄仔咧，係講點嘅，哇，真係好向往啲友仔點咧，佢尤其是仇志強，我中意佢身形啊，佢由頭到尾到後來打高爾夫球，佢都係鋼條型，佢個彈力幾靚，咁我又覺得何容興精工何容興啊嘛，龍門高高瘦瘦，舞台型大佬，唔係高啊，流浪豬柏和，又係打龍，我即係比較注意打龍門，肥肥地嘅，係仇志強 OK，最型就係佢喺花墟打完，坐直升機去大球場，係啊，哇，即係幾經典啊！所以咪亦都證明咗當時候踢波係一個揾到錢嘅職業咯。你諗坐直升機嘅錢啊？咁但係當時你真係識好多，即係唔係我識佢嘅，即係聽名，因為睇報紙啫嘛。睇報紙。以前我買拍拖報噶嘛，2份噶嘛哇！所以居里精工居里係死雞王，華德頭錘哇！全部識噶，陳朝基啊，即係呢啲名我識啊，啲人我梗係識啦，一路講啊，陳朝基啊，而家阿郭家樂咧，澳門郭 Sir 咧，佢老豆係郭錦雄咯，係咩？哇！你唔知，我梗知啊，你知我後生啊嘛。哇！以前啲梁世九啊，哇！即係葉尚華、莫德輝啊，係咯，跟住精工之後冇幾多又殺出即係保路華，哇！南征大戰犀利喎！你頭先講即係睇波咧，即係點都會有啲流民文化噶啦，即係睇英國波就知啦咁樣，即係特別啲打比戰咧咁樣，即係邊一隊輸咗咧，即係當然鏡頭冇影住啦，或者當地嗰啲地區報先講譬如曼聯對曼城咁樣，邊隊輸咗，跟住就周圍發泄啊，啲玻璃爛晒啊，酒吧又閂晒門。唔係因為我自己覺得你投入咯要係不過咧近來女仔即係近年女仔多咗咧，係令到斯文咗嘅。係咩？女仔睇波冇男仔咁咩噶嘛？我哋而家係先，跟住嗰次咧南華因為太近太球場，即係唔好彩咯。經過你門前，真係火都嚟埋咯，見到場景發見到嗰個三角嗰個標誌咁。咁第二次咧，第二次冇咁深感受噶啦，即係南華有第二次降班，不過護級，不過俾足總挽留啫。其後咧係嗰次之役咧，哀莫大於心死真係哀莫大於心死。跟住咧，我又做記者，又見到足總裏邊嗰啲人，南華裏邊啲人都係嗰批老臣子，
哦，你交手過人喎，冇交，即係我做新聞啫。哦係咯啊就即係莫大啲生死就算啦。就真係就已經冇乜睇本地波，嗯，冇乜睇本地波。但係嗰種文化咧，嗰陣時咧係即係真係好儲錢啦。嗰陣時係好多雜誌係講本地波嘅，係譬如足球圈啦，我知。係啊，唔係唔係呢款啊？嗰啲，我收尾我做咗新聞呢行，我先知啦。其實咧係將嗰啲報紙啊嗰啲嘢咧輯埋一齊咧，係揼人哋啲相，所以好差嗰啲相，但係咧佢係有機嘅組合啊嘛。譬如佢會整本好薄嘅啫，20零，即係有陣時係16頁，有陣時係32頁，好薄嘅，賣5毫紙啊或者乜嘢，佢係輯晒咧所有報紙嘅江門乜，以前好興噶，係翻炒人哋啲嘢撮埋一齊，咁就賣。但係咧我又即係好中意睇，好賣得嘅喎。唔知佢係翻炒你都會覺得佢你係重溫緊噶嘛？佢咧又有啲咧就係懶分析咁樣樣咯，懶分析啊，好興噶，以前係好興有呢啲咁嘅雜誌咧係走出嚟，無論踢波又係，無論係突然間有一件咩案咧，就會突然間會有啲咁嘅雜誌嘅，即係有啲大特別嘅案件，殺人啊咩嗰啲咧係奇離奇，寶馬山都係啦，寶馬山相思案會突然間咧會出一啲咧好薄嘅雜誌，其實全部係撮報紙嘅，相都係得報。喂，我以為嗰種懶惰啊，呢個咧就係由踢波開始嘅，講足球裏邊嘅各種嘢咧，其實咧都係得報紙嘅。咁咪冇咩原創或者獨家嘅內容，就好似咧而家啲 KOL 咁，懶有自己角度，佢會有一兩篇咧就係自己寫嘅，吹嘅啫。你問阿媽何老監啊，佢應該知嗰陣時出好多呢啲雜誌嘅，好多人揾到錢噶。咁都話黐線啊，唔使成本嘅，揼人哋嘢啫嘛。你唯一要俾咧就係 printing cost。咁同埋紙錢，內容不值錢喎，真係。唔係內容，咁你自己有少少路嘅，好粗糙嘅嗰啲相，直情咩真係剪報紙貼落去再複印咁樣噶。飲啖茶，唞下頭先。